嚟到第二日啦，我哋 book mark 咗間髮型屋喺上網睇咧，嗰個評價係非常之高啊，係啊，咁我哋即刻試下，睇下係咪真係整出嚟咁靚，因為我哋第一次喺韓國整頭髮啊嘛。剪頭髮你係咪想整到成個金秀賢㗎嘛？要整容先得可能。如果整頭髮都可以嘅話，個個都整啦。來自星星的星星。即管去試下變星星先。出嚟啦，同大家講一講啊，係啊，新人類咯，我哋兩個。好少染啲咁淺嘅色喎，真係，即係第一次啊！我哋係由佢啱啱開鋪11點，跟住我咧足足坐咗7個鐘，就坐到7點幾。11點去到3點咧，已經係極限啦。但係個顏色好靚。坐到屁屁都痛埋啊！我見你咧3點鐘整完咧，你都走咗啊！我好走到，我周圍行下睇買嘢啫。都購物，仲要購物呢個套嘅睡衣。轉頭就俾大家睇下。係啦係啦，咁間髮型屋咧，我哋喺網上面買嘅，咁都29萬幾won咧，已經包票染包剪㗎啦。就因為咧，我想整呢個顏色咧，就另外加多2次票染，即係 total 3次票染，再加佢最靚嘅 treatment，所以我係整咗4000幾蚊嘅，荷包受傷了，但係冇計。就係想跳一個心儀嘅顏色，所以咧都係瞓身落去啦。難得第一次去韓國整頭髮，整頭髮嗰條 link 咧我擺喺下邊，佢可以直接預約㗎。髮型師都識講英文嘅，所以咧都 no problem 嘅，唔會溝通唔到先係啦。booking 咗直接去就得㗎啦。不過如果想整呢個 menu 咁咧，建議大家唔好編行程。你諗下，一坐到人收工7至8個鐘，坐到 pat 都痛埋。但係我覺得值得嘅。去店鋪裏面咧有隻超得意嘅狗仔周圍走㗎，我時不時見佢吠咗幾聲咯，不過都好得意，好細粒㗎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啊？食飯啦，好肚餓啊大佬！今日正餐冇食過啊！我就係買咗呢個 SS 啦，跟住買少啲蛋糕咁樣啊。同埋呢間大家都認到嘅，好出名嘅。小啤牛奶。個味咧，好似旺仔牛奶。但係佢係有少少純天然嘅甜味嘅，但係你會想像到個味係旺仔牛奶，係咪好神奇啊呢樣嘢？非常之神奇啦，同埋佢士多啤梨都好甜啦，可能係當季啊，所以大家嚟到首爾咧都要過嚟飲下。喺宏大啊！係啊，而家咧就去食呢個蜆麵刀削手工麵。係啊，好似都幾澎湃嘅。係啊，我哋即刻去啦！哇，泡泡啊！呢個又係必汁啊！正。湯咧滑嫩粒粒咁樣，啲蜆又好鮮甜喎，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嗰個蜆咧醬卜卜咗，裡面有湯汁㗎，一咬落去咧口裡面咇出嚟，非常之正啊！係好新鮮嘅蜆先有咁勁嘅湯汁嘅啫。係啊！最
最後個韭菜餅咧，佢係薄脆，好薄脆，個韭菜勁香。呢啲海鮮咧，好彈牙，啲蝦、魷魚啊，都好鬼正，都好燉啊！可以講蜆湯嘅刀上面，佢嗰個簡直咧係畫龍點睛。蜆湯咧就海水味重，嗰個蜆湯刀上面咧有微微咁多辣，但係咧佢個辣咧係吊起所有嘅味道，有得揀唔辣嘅，但係啦，唔食得辣嘅朋友咧可以揀唔辣，係啊，食得辣咧真係要食辣，佢完全兩種味嚟。海水鮮味嘅爆擊，大家想唔想被爆擊？快啲過嚟啦！我唔想，但我想食咯。你啱啱先爆擊完啫嘛，好鬼正嘅大佬，先埋單3萬喎，冇聽錯，3萬喎，食到咁新鮮，黐線，3萬零喎嘛，3萬零喎，係啊，3樣嘢食到你飽啊！快啲過嚟食啦！去超市啊，買嘢，終於買嘢啦！琴日，琴日遲咗冇計，今日去啦，嗱聲，Go Go！買咗好多嘢啊！而家要返歸啦。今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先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呢，記得讚好、訂閱同埋留言我哋，亦都 follow 埋我哋 IG 同 Facebook。記得撳返鐘仔，我哋出影片嘅時候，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我哋影片同埋資訊㗎啦。亦都唔好忘記加我哋吹喎。下條影片見啦，拜拜。我個金色係配翻兔仔咯，勁可愛。記得讚好、訂閱同埋留言我哋，亦都 follow 埋我哋 IG 同 Facebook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！